龍 Sir，我真係估唔到借到 22B 嘅，因為好多觀眾留言都話：喂，試埋 22B 啦。咁我都想，你知真係唔容易噶嘛。其實 EJ22真係唔係由 EJ20 攞出嚟㗎。OK，佢係另外自己一個 block 嚟嘅。我哋咧稍為輕轉幾個彎咧，發覺咧都甩得好緊要。啲外國嘅 media 話呢架係 Subaru 嘅傳奇中嘅傳奇，你同唔同意先？嗱，我琴晚就沐浴更衣8個鐘，就為咗準備試呢一部車啊 ，Subaru 嘅 22B 啊，傳奇中嘅傳奇。而家嘅價錢係如果低米數係天價嘅，即係講緊200萬以上嘅車嚟嘅。掃把佬賣到200萬，真係好得人驚。不過 22B 的而且確係有佢個獨特性嘅。第一，呢架車嘅出現，我諗好多人都知，就係為咗慶祝 Subaru Team 喺 WRC 連續3年攞咗車隊嘅世界冠軍。同年1998年，亦都係 Subaru 建廠40週年。大家仲記唔記得 Subaru 第一部車係咩呢？留言講下嚇。咁 22B 其實有咩特別呢？個基礎係源自 STI 嘅 Version 4嘅 Type R 嘅，即係單門版嗰個結構嚟嘅。但係一眼望落去咧，你又發覺係有啲唔同嘅喎。第一就係呢啲 fender 係特別 wide body 嘅，大家覺唔覺呢啲 wide body 係冇 aftermarket 嘢嘅咧？當然啦，呢個人手打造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更大嘅原因可能係扮咗都太核突啦啊！仲有就係一個特製嘅金鈴啦。車尾當然係尾嘅 fender 又係外拋㗎啦，所以搞到架車係好唔一樣嘅，擠喺個地面上邊咧係再牙炸啲、再誇張啲嘅成個感覺。尾翼可調校亦都係 22B 嘅獨有嘅。話時話啦，22B 呢個名咧，到而家都係未知道係正式點解嘅。好多人都會話，因為係2200cc 啊嘛，Bilstein 避震啊嘛，係有咁嘅講法，但係廠係冇承認過呢個講法嘅。但係佢亦都冇解釋過 22B 係代表乜嘢嘅。咁呢個謎可能真係要廠先知㗎。呢個就係 22B 嘅精神所在啦。呢個聖殿就喺呢度啦。大家有冇睇過我哋上一次試嗰架 STI RAR？ 我有提過咧 ，STI 有好多個 version 嘅，有幾廿個 version 喺咁多年裏邊，唯獨係得呢一部嘅引擎係攞大咗嘅，變咗2200cc，其他啲全部都係2000cc 嘅。咁機械嘅嘢，小弟當然會揾埋阿龍 Sir 一齊試啦。唉，講咁多做咩啊？攞你小弟出嚟，真係，俾你。龍 Sir，我真係估唔到借到 22B 嘅，因為好多觀眾留言都話：喂，試埋 22B 啦。咁我都想，你知真係唔容易噶嘛。嗱，佢產量唔算限量得好誇張，400部唔算特別少嘅。咁但係真係天價嚟噶嘛。好似呢架車嘅朋友，佢買咗8年，行咗1000幾啫，咁咪即係去車房換油嘅距離咯。係啦。佢講到明嘅，其實係收藏嘅，所以你睇個籠係仲係好乾淨啊，好新啊。咁個機件亦都係好正常啊。唯獨一樣嘢就係好唔正常，就係條胎啦，同埋好舊嗰條胎。喂，但係你有冇發覺咧？22B 擠喺度唔喐，你已經一眼就認到佢。係啊，佢個樣嗰個拋沙板啊，同其他嘅 Impreza、WRX 同 STI 都係唔一樣嘅。雖然望落去好似唔係好大改動咁，但係你細心啲睇嗰個拋沙板嘅角度啊，同拋嘅弧度啊，好靚喎成架車。加埋個尾翼又唔算話好誇張，成件事好似夾得不得了喎。咁而設計呢架車嘅外形咧，其實都有設計嚇。你唔好以為廠裏邊求其揾個人畫完就算嘅，其實係叫做 Peter Stevens 嘅。咁呢個係一個著名設計師嚟嘅，原來曾經設計過除咗呢架，仲有 Subaru 3.5嘅賽車啦，XJR 15，仲有一架好著名嘅就係麥拿倫 F1，佢都有份嘅。但係個車身 body 嘅材料上咧，又唔係話真係特別一好緊要。可能98年初亦都唔係話碳纖維瘋狂年代，所以又唔係話真係好多話碳纖啊、好輕啊咁嘅嘢。日本車本來都唔係好興呢家嘢。係，佢本身就已經夠輕咯，1260定70公斤已經係超輕㗎啦。另外就係頭先我講咗 22B 個名嗰個元素，好多人都講2200cc Bilstein 嘅避震，
實際上除咗標坦避震係仲有 I8嘅彈弓嘅，都係特別配製嘅。但係你好似 check 過，其實個彈弓避震個磅數嗰啲係相差唔係好多啫喎。spec 咧，彈弓強度啦 ，spring rate 咧大約多10%到啦。咁而避震咧嗰個阻力係數咧，亦都係爭幾個 percent。但係我哋今日喺大帽山行，我就覺得呢套避震好鬼正喎。佢係嗰種伏冇多餘動作，但係最爛嗰段佢又唔會震到傳晒入嚟嘅喎。佢係過濾到嘅其實。所以佢係輕多少少，令到佢嘅性能提高之餘咧，我哋日常咁行咧，亦都唔會覺得好唔舒服。係啦，你講咗個 point 係好重要。日常行，其實呢架車老實講，佢唔係一個 homologation 嘅版本嚟嘅。如果你講 homologation，應該係 C 啊、RA 啊，即係我哋上次嗰類就係真係揾嚟鬥車前嘅 homologation 嘅車種嚟嘅。呢架你頭先都講，哇，又有冷氣，又有電動接鏡，係啊，有電鏡、電窗、冷氣，係，仲有尾水撥，個籠又唔細啊，係嘛？似乎係日常揸嘅車嚟嘅喎。咁但係佢擠咗一個獨一無二嘅 engine 落去喎，而呢款 engine 亦都係堅嘢嚟嘅喎。我真係諗唔通佢點解要咁做。得意啊！你睇佢嘅介紹咧，好似好多特別嘅嘢㗎嘛。但係其實嗰啲嘢咧，你如果係揸一架同年份嘅 STI， 你中意嘅話，你中意邊件可以買邊件放落。係啊，唯獨是嗰部 engine 咧，就係可遇不可求啦。係，譬如其實個 turbo 係另外一款 STI 嚟嘅，個盤頂某啲蛙佬個設計咧，其實其他 STI 都有嘅。仲有譬如個底膽嗰啲鋁合金下搖臂咧。其實其他 RA 版都有嘅，你講得冇錯啊！你可以執藥咁幾多款嘅 STI 咩 version 將佢擠落去係砌得到嘅，唯獨係副 engine 係砌唔到。嗱，坊間有啲講法咧，就話佢係 EJ20嘅攞大版本嚟嘅。其實係咪一個誤會咧？我諗係可能大家真係誤會咗啦，因為佢嗰個樣啊，可能係好似嗰啲螺絲位啊，都係可以互換嘅，但係其實 EJ22真係唔係由 EJ20攞出嚟㗎。OK， 佢係另外自己一個 block 嚟嘅。喂，如果係咁，你就等我嚟揸啦。你慢慢講啦。慢慢講啊。係啦，呢副引擎嘅神秘之處。好長篇嘅故仔。真係，大家有心理準備。我諗Subaru嘅車迷都知道啦，呢部機器嗰個秘密咧就在於佢係採用密封式水槽設計嘅，即係 closed deck 啊嘛。同普通嘅 EJ20機器咧，佢嗰個 open deck 咧根本上就冇可能變出嚟嘅。closed deck 同 open deck 咧，唔單止係個設計唔同啦，佢連個生產工藝都係唔一樣。我哋知道 Subaru嘅最大嘅對手咧就係三菱嘅 Lawson啦。三菱 Lawson 啦，前面好多代一路以嚟咧都係用鑄鐵嘅中缸，一定係密封式水道。咁咧佢就夠晒強壯，因為你個 piston 上嚟一開始用力嘅時候咧，佢係由一個直線運動變咗圓運動啊嘛。咁所以咧嗰個 piston 咧一定係會俾個曲軸咧係將佢推埋一邊。咁你外邊個絲筒頂住個 piston 啦，如果你 piston 太大力咧，佢就會喐噶喎。咁所以如果係密封式水道咧，四面八方都有嘢圍住嗰個絲筒咧，咁當然好力好多啦。但係咧，鑄鐵中缸重啊嘛，咁Subaru一路以嚟咧都係用鋁中缸，而且咧都係用開放式嘅水道嘅。嗱，去到鋁中缸咧，嗰個水道咧設計咧，你可以用開放式，亦都可以用密封式嘅。但係你如果採用唔同嘅設計咧，你嘅生產工藝就係唔同噶啦，因為鋁合金咧，你可以用高壓鑄造，即係用到鋼模開合，擠啲鋁落去。係啊，但係咁樣做法咧，因為你一定要設計到嗰個 block 嘅形狀咧，係可以俾你開到模啊。你如果裏邊有好多盲窿啊、倒扣咧，你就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嘅。係。咁如果我真係要有啲盲窿啊，裏邊好多倒扣位點做咧？你就可以用翻傳統好似鑄鋼咁嘅方法，就係用沙鑄啦。由於高壓鑄造咧，個鋁合金中缸咧，無論個尺寸控制啦、速度啦，即係可能係分零鐘就做一個啦咁樣。個生產成本啊，各樣嘢咧都係好過沙鑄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有咗鋁中缸之後咧，嗰啲車廠咧都係傾向於高壓鑄造 die casting。而高壓嘅 high pressure die casting 咧，就一定要做開放式嘅水槽。
正常使用咧係冇問題。但係當你嗰個壓力越嚟越大啊，性能越嚟越高啊，尤其是有 turbo 嘅話咧，咁你有咗增壓之後咧，佢一點火嘅時候嗰個壓力好大噶嘛。有啲人過度改裝咧，就會令到個中缸頂唔順啊。所以過度改裝嘅情況之下，或者競賽情況之下咧，你見到成個絲筒咧，因為受力過度咧係裂咗啊、側咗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有啲人咧就話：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要做一部好勁嘅 engine咧，我就要兜翻轉頭，我要用密封式嘅水槽。咁即係話咧，由原本嘅 die casting 咧，我暫時放埋一邊先。我特別要做一批密封式水道嘅咧，我就要用翻沙柱啦。咁所以咧就唔係改裝出嚟嘅，係零舍為咗呢個廿二 B 我有400部，我就用沙柱嘅方法去做400個呢啲咁樣嘅鋁合金嘅中缸出嚟。有啲不計成本，我真係覺得啊嘛。呢一架好得意嘅車嚟嘅，佢又唔係話要嚟去比賽啊，即係嗰啲手搞槍啊，嗰啲拉條繩都甚至乎。各樣嘢咧都係俾你可以正常使用、舒舒服服嘅街車嚟嘅。係，但係佢又整一部咁嘅超級嘅中缸。有咗呢個咁嘅中缸咧，其實如果你中意改裝嘅人咧，你可以大膽用個大啲嘅 turbo 啊、大啲嘅擠嘴啊、乜嘢大啲嘅 intercooler， 乜嘢加大啲咧，佢嘅中缸都係受得住。所以佢就為咗呢一批咁樣嘅顧客，佢唔係攞賽車嘅，但係佢需要一部咧比別人更加勁嘅 engine，同埋咧有相當高嘅改裝潛能，佢可以放膽改嘅，咁就俾一個咁嘅中缸俾你，就係出咗呢400部廿二 B。係。咁但係買翻嚟好多都知道呢部好嘢，唔捨得改啊，收收埋埋啊咁樣。係個市面上真係冇乜人改嘅。係啊，唔捨得改。即係換言之，呢一個缸體就等於你骨骼精奇。係啦，係嘛？係啦，係。你要練咩武功冇問題。我骨骼精奇，受得住嘅，係啦，受得住嘅。咩九陽神功啊、九陰真經啊，練晒都得嘅。咁所以點解呢部引擎係咁特別、咁珍貴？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數碼做完呢一架之後，好似冇再做相類似嘅嘢，唔知點解啊？係咪貴得滯？真係呢個咧就好有趣啦，因為咧呢個機器講起上嚟咧都成20幾年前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個98年。呢20幾年嚟咧，原來引擎嘅技術咧又翻天覆地嘅變化咯。譬如舉個例啊，我哋頭先講到話，你要高性能嘅話咧，就鋁中缸都用密封式水道啦，都要用沙柱啦。咁就會有人問：喂，唔係喎，嗱，你睇下我哋最熟悉嗰部啦 K20C 機器啦，係啊 ，Turbo version 一樣都係開放式嘅水道嘅喎。有人就話係喎，有啲好高性能嘅都係 open deck 嘅喎。係啊，係啊 ，S2000 嗰部 F20C 啦。有啲人就話咁有啲人就話：喂 F20C 佢唔係靠扭力噶嘛，佢靠轉速噶嘛，咁所以嗰個壓力都唔係好大。另外有啲人就話：喂，咁 K20C 啦，K20C 有 turbo 咯喎，係啊，咁佢嗰個壓力夠晒大啦，喂，一樣多開放式水道喎。豐田嗰部都係㗎。喂，嗱呢部而家最犀利㗎啦。係咯，1600cc 三缸嗰部。1.6公升三缸可以去到300幾匹馬力，佢嗰個扭力都係40公斤米。仲超過呢部添，係啊！咁點解人哋又可以用開放式水道咧？因為咧近呢10幾20年嚟咧，嗰啲 engine 咧轉晒用 direct injection。呢一部 engine 咧都仲係用傳統嘅，即係話嗰個擠嘴咧係啦，個擠嘴咧比油咧係比喺嗰個 intake valve 之前嘅係啦。咁即係話佢索入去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空氣再加汽油啦。係啊，然之後壓縮嘅時候咧，就一齊壓縮啦。如果呢部車喺工作個最巔峰嘅狀態時候咧，谷到最行嘅時候咧，佢好熱噶嘛，有可能咧就出現爆震啊！佢不受控嘅時候，突然間壓力好高咧，如果你個中缸唔夠強勁嘅話咧，就可能嗰一剎那就已經爛咗啦。OK，但係而家嗰啲 direct injection 唔係噶嘛，你係先吸空氣入嚟。佢然之後咧喺好後期咧，先至一個好短時間之後先有出嚟。咁所以咧，由於混合氣體加燃料喺高溫高壓嘅情況之下出現呢個爆震嘅機會咧，就可以排除咗啦。咁所以咧，啲人就諗下，我又唔需要搞啲咁樣嘅嘢咯喎，我就直情係用有高效、有低成本、尺寸控制得又好嘅 high pressure die casting 做咪得咯。我只需要喺個引擎控制嗰方面咧，小心啲就得啦嘛。所以你見到而家嗱量產型啊，記住啊，量產型嘅高性能引擎咧，而家都係用 open deck 喎。但係有不過咁喎，好中意不過嘅。話說回來，你睇下嗰啲最高性能嗰啲啦 ，K20C 啊，或者係 G16機器啊，你睇下人哋改裝嘅時候咧，嗰啲人都係額外加一個附
架喺度扶住嗰個開放式水道嘅。即係話去到尾有嘢扶住咧，始終係大力啲嘅。係咪好複雜咧？我諗相對比較熟悉引擎嘅朋友就應該完全聽得明嘅。如果唔係太熟嘅朋友，簡單啲咁講，即係話而家嗰個燃油噴注咧係高度電腦控制化，就冇咁被動式㗎啦。可以控制到出錯嘅手法就多咗好多。咁佢倒不如用一啲平啲嘅方法，更加有其他成本效益或者好處嘅做法去做副引擎嘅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喂，但係呢副引擎真係好得意喎。當然啦，數值上係280匹啦，大家都係咁講㗎啦，但係冇人信啦。譬如美國版嘅 Car and Driver 好似係落個 dyno 嘅，300就肯定有㗎啦佢。0至100咧大概係4秒鬆少少嘅，但係咧呢副引擎同我哋上次揸嗰架 RAR 咧又好唔同喎。呢副嗰個扭力帶咧真係好闊喎，但係佢唔係嗰種嘭一聲就衝上去，嘭一聲就衝上去。我覺得好似你講嗰樣嘢就係喺街揸咧係好容易感受到佢個扭力嘅喎。當然你話揸 RAR 係咪喺街揸唔得？得，但係揸完呢架再回想翻當日我哋試一架 RAR 咧係直頭有啲追住你嚟揸嘅，即係你好似俾架車帶住你行，因為佢太快啊，所有嘢都運作得超級快，你個人就自不然處於一種你都跟住佢嘅步伐嗰種揸法啦。呢架咧可以斯文揸。另外一個講法咧就係有啲人講，其實佢唔使配呢一個 close ratio 嘅5速波箱嘅，因為佢個扭力咁鬼闊，你倒不如拉闊啲嘅 gear ratio， 我可能仲過癮啲啊！你覺得點咧？咁你睇點樣用個車咧？即係喺咩場地啊？喺咩賽道上高啦？又講翻我哋頭先嗰個 engine block 強壯有啲咩好處咧？嗱，你覺得呢部車嗰個扭力大闊咗咧？其實當然就係引擎嗰個設置啊，即係話我幾時俾油啊，幾時點火可以提快啲啊？呢一個咁樣嘢咧就可以改變佢嗰個扭力範圍。點解你我啲車低轉嘅時候冇咁好扭力咧？其實喺低轉你打開個 throttle 個引擎咧，係嗰個時候先係最大負荷。嗰個時候咧，嗰啲工程師唔夠膽俾咁多油同埋將嗰個點火時間提到咁早啊！係，因為就係驚你嗰下壓力太大咧，佢受唔住啊！咁就等你部車快啲先咯，快咗之後咧，佢就可以俾多啲油，再點火點前啲啦。係啊，所以點解有啲車即係同埋一個 block 同埋一個 piston 咩都好似機械硬件係一樣嘅，但係點解有啲車個扭力帶可以闊啲咧？就因為佢受得住，我可以 aggressive 啲人去俾嗰啲扭力早啲放出嚟咯。好多人都誤會咗，以為話我踩到個 engine 好高好行嘅時候咧，嗰時個 engine 咧係最大負荷，其實唔係嘅。其實正最大負荷嘅時候咧，就係佢轉速唔高，你夾硬打開個 throttle，夾硬所謂谷佢啊。呢個時候咧，嗰個 engine 所受嘅負荷係最大嘅。好多時候壞就係呢個狀態之下壞嘅。咁所以嗰部 engine 佢硬淨咗之後咧，就可以俾你放膽啲調嗰啲低轉扭力出嚟咯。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之前揸過嘅 STI 咧，嗰啲係改咗喉啦，我哋呢屆就原裝啦，唔係咁容易可以比較得到嘅。但係印象之中咧，就係你俾轉數高咗之後咧，或者係喺有負荷之下俾高轉數咧，呢架嗰個實淨嘅感覺係實淨係感受得到嘅。係啊，我啲力係你感覺到係個 punching 係每一下，就算你細力都係實㗎，即係壓落嚟嗰種㗎。即係譬如3000幾轉你咁踩上去咧，轉速嘅飆升嘅方法係冇我哋嗰個 RAR 咁誇張。咁但係佢每一下轉上去嗰個力度咧，好實淨嘅，亦都好似冇衰減嘅感覺啊！直頭上一次我嗰架又冇衰減，其實我哋都未必感覺到，因為太快啦，成個動作太快啦。呢架咧你係就感覺到4000、5000、6000、7000、8000，個心裏邊係數得到個扭力一路咁上緊嚟嘅。所以呢架車如果喺平時揸，可能真係對於一啲平民嘅用家咧，更加能夠感受到 Subaru 嘅2000cc、2200cc Turbo。我啲真正嘅力係有幾咁強？呢部係可能係最原汁原味，即係佢唔會話用一個賽車咁樣嘅調教咧，令到你
嗰部 engine 咧喺瞬間裏面爆發得好緊要，但係咧嗰種做法咧係唔考慮呢部車長期嗰個實用性啊，或者嗰個使用嘅耐用程度啊。呢一架咧就係有一位好中意揸快車，對性能好有要求，實際嘅買家咁買翻嚟係用呢部車一段時間。咁所以你見到嗰個 spec 裏邊咧有一個好得意嘅就係佢頭嗰幾個波咧，齒輪嘅物料係強化咗。係啊，尤其是係個耳波。我哋以前成日都講過，耳波係最容易揸壞噶嘛。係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好明顯，就希望你用嘅時候咧係可以襟玩嘅。而家呢副 22B 嘅引擎咧，令我感覺我好似係揸緊一啲大 CC 嘅引擎咁，即係嗰種扭力啊！但係佢係有轉數嘅大 CC， 就唔係嗰啲好似我哋上次試嗰架 OHV 引擎嗰啲，個轉數低啲嘅，但係好大扭力嘅，唔係呢種。佢係成個 power band 都係咁大扭力嘅，咁但係佢又高轉嘅。咁呢種引擎一般係膽踏呢個快速上落噶嘛，咁但係呢架就唔係咯。咁你反而真係可以慢慢 dip 下唔同嘅轉速嘅表現。但係今日真係好可惜喎，條胎真係唔得。哇！咁我覺得係塞翁失馬，係嘛？焉知非福喎？點解咁講咧？呢個車主咧買嘅車翻嚟真係收藏級嘅，係擺埋一邊就冇用過。咁因此咧唔行你就唔會真係勤換新車胎㗎啦。係啊。咁條車胎咧亦都係老化咗㗎啦。我哋咧稍為輕輕轉幾個彎咧，發覺咧都甩得好緊要。咁點搞咧嚇？我哋諗到個辦法喎。咦？佢個 DCCD work 唔 work 嘅咧？我哋試下擰下佢咧。哇！真係得嘅，原來咧佢個 DCCD 係好好用嘅。佢原本呢隻車嘅設定咧，就係個中叉係一個行星之中叉，嗰個比例咧係個尾轆行快啲嘅。咁因此咧，正常揸咧係有尾轆車嘅感覺嘅。如果你條胎係唔夠 grip 嘅話咧，就會甩㗎啦，甩尾嘅。咁我哋咧就利用呢個 DCCD 咧，就將佢中叉咧就輕輕咧就鎖翻住少少，咁就多翻啲動力去個前轆嗰度。咁啊等佢咧個尾轆冇咁易甩。老實講，如果呢條胎啊性能係好高嘅話咧，我哋係試唔到呢個 traction 嘅變化嘅。今日呢條胎咧真係俗稱翻揀啊！唉，冇得頂啦！我哋用到 DCCD 咧係好明顯嘅，俾動力頭轆多啲咧，就可以順風順水咁樣轉晒大帽山呢啲彎㗎啦。啊，如果你掹翻你後邊嗰度咧，係俾油咧，個車佢又喐㗎。哇！真係不得了啊！頭先我就係甩咗一下，就算乾地上車，佢都係會擺嘅。呢條胎10幾年胎齡，真係番揀嚟嘅。其實呢種狀況之下，其實你能夠控制嘅嘢真係冇乜，唯有真係試下呢個 DCCD，果然係 work 嘅。其實我哋試過若干架 STI 嘅，大多數 DCCD 咧都係未必 work 嘅。因為呢啲嘢咧用得多咧，佢好容易就會蝕咗。咁嗰啲車主買翻嚟玩啊，或者係擺嘅咧，未必會願意再抌錢喺呢嚿嘢嗰度。係。咁我哋今日可以試到一架咧性能完好嘅 DCCD 咧，真係好開心。塞翁失馬。同埋我哋以往試 STI，因為啲胎靚啊，其實你都轉咗，你其實佢未 activate 到，根本你所以好難試嘅喺普通嘅乾爽路嗰度。咁今日真係連乾爽路試到啦。喂，但係呢架車咧，你覺唔覺得齋上嚟佢個快態真係幾快嘅？係啊，即係嗰種快法係比我哋上次嗰架 RAR 仲要快啲嘅。咁但係佢又唔係快到嗰種執，都幾 linear 嘅成個感覺。我覺得幾中意呢個態。呢個態架係13:1啊。係啊，13:1啊。我覺得好好用，冇近呢幾年啲車咁快。係啦，快到你要好小心啊！呢架都仲係好隨心咁樣可以揾到個好準確嘅路線。同埋佢車身輕咧，再加好似我頭先所講呢套避震，其實我覺得係 set 得好靚嘅。即係好似我哋上次咁講咧，其實日本人 set 避震係可以 set 得好靚嘅，就算原廠都可以好靚嘅。呢個亦都係經典嘅 Bilstein 加 I 把 set 出嚟，好能夠應付唔同路面嘅一套避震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揸咧，單從個引擎，你已經覺得我呢副引擎係好 STI 嘅，嗰種扭力表現，亦都唔係好急躁嘅 STI 嚟嘅，但係佢係強大嘅 STI 嚟嘅。你可以帶住架車去玩唔同嘅方向。係，如果單純講個刺激感同嗰個爆發力同嗰個衝刺感咧，可能 RA 啊 RAR 會更加令你上癮。嗰啲hardcore啲嗰啲。係啊，再 hardcore 啲嘅。呢架可能係君子少少，但係個內涵就相當豐厚。今日我哋試呢部車好開心啊！即係真係一位我哋唔認識嘅朋友，佢真係二話不說啊！好啊，就借俾你 rap。
真係好錫我哋多謝晒，真係。亦都好信任我哋。當然我哋都會好小心嘅啊！希望我哋再有機會試下啲好罕有嘅車啦。咁最後一句啦，啲外國嘅 media 話呢架係 Subaru 嘅傳奇中嘅傳奇，你同唔同意先？如果你係試過晒好多架 Subaru，千帆歷盡咧，咁你就講得出嗰個分別 depth 真咗之後。係。如果你普通坐埋嚟就試一兩架嘅話咧，就覺得喂呢架好似點解咁貴啊？都唔係最快嗰架嘅。係有少少似烈酒啊！我覺得你要試過唔同嘅酒，你先至知道每一種酒嗰個韻味喺邊度。呢個嗰個餘韻係好高嘅啊！咁當然呢架嘅刺激感又唔及嗰啲 RA 啊 RAR。我哋有幸都試過啦，叫做係嘛？但係佢骨骼精奇啦，學你話齋啊，嗰個底子醇厚，將佢浸虎骨木瓜酒或者自保三邊酒都冇問題。睇你想玩幾大啦，兄弟！但係我諗冇人揾嚟浸酒，呢架實在太珍貴啦。好啦，咁關於個 engine block 啊，我啲問題，大家如果有唔明嘅地方，不妨留言，大家討論下，係咯。咁就今日好難得試到個 22B， 叫做喺我人生裏面 bucket list 係又可以畫咗一畫啦。希望下次仲可以試到啲特別啲嘅版本啦。啊，大家覺得我哋嘅片好睇嘅，可以真係撳下個訂閱掣。咁我可以 share 俾朋友睇下 comment and share 啦。仲有 Facebook、IG。咁有興趣加入成為我哋 YouTube 會員嘅，亦都可以撳個加入掣。咁我哋定時都會有啲活動，大家見下面傾下偈嘅。啊，好冇？咁啊，多謝晒先，拜拜。